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錄音快活咕碌。如果你第一次嚟到我個頻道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開埋鈴鐺個通知，同埋幫手分享條片，唔該晒。錄音快活咕碌，我哋招收谷友啦，詳情可以去到說明欄入邊嘅連結，撳入去睇下啦。大家好，嚟到今次5班解碼啦。今次呢係4月12號星期日啦。咁11場賽事跑絲跑道，長話短説啦。今次5班場次有2場嘅，我哋就嚟講下第3場嘅5班1600米。呢一組呢，即係跑呢個路程嘅馬其實都多嘅。我到最後呢，就揀3隻試下，分別呢係1號嘅特別美麗啦，11號極速之子啦，同埋揀翻3號鐵甲縮龍嘅。特別美麗呢，其實轉咗馬房之後冇幾耐呢，就終於交到呢隻馬嘅頭馬啦。雖然1600呢，佢就跑得少一啲，佢贏馬就贏局草1800嘅。但係其實1600呢，佢之前喺呢個路程都上過名嘅。而家嚟到反彈位，亦都換到布文咯，死磅少一啲，攞住個9檔，已經連續攞咗1 win 1個第3噶啦。希望死磅少啲睇下呢，同埋布文接咗手之後，轉過嚟跑呢個1600米呢，都可以交到表現。至於極速之子呢，呢個路程呢，其實跑過6次，跑過一次第2嘅。今季呢，即係雖然輸，但係佢唔係輸好遠嘅，已經連續地攞到獎金㗎啦。始終已經21分，接近呢個季尾，同埋跌落淘汰邊緣呢，要爭取成績先得啦。本身呢個路程佢跑過一次第2嘅，喺4班輸過俾勤德威力。雖然都好耐之前嘅事嚟啦，但係對手唔算太多底下呢，攞住個4檔。始終今次係跑絲跑道啊，有檔位幫手啊，好少少嘅。睇下有冇機會衝上嚟鏟到啲位置啊。至於嗰隻鐵甲縮龍呢，一真情上去跑1600嗰場呢，即刻贏啊！當時我就講呢隻馬其實係跑長啲嘅。結果呢，佢贏完嗰場之後呢，就再跳上去跑長啲。原來進度未有咁快啊，始終都係愛爾蘭馬嚟嘅。上去跑咗場2000，跑咗場1800，都係麻麻地。落返嚟跑1600啦，攞住個7檔。交返上去鍾易禮繼續騎啦。今次呢，終於攞返個檔位比較好啲嘅7檔啦。睇下嚟返1600會唔會再交返表現嘞噃？今次嘅5班減碼講到嚟呢度啦，希望今日大家都贏多啲。多謝晒大家嘅收睇，拜拜。最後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歡迎留言問馬仔，我哋下集再見。